大家好啊！呢段片其實應該1年前嘅今日播放嘅，咁但係話說本人咧就剪完片啦，就唔記得咗錄音，咁就擺咗喺個 file 度，擺咗差唔多成年啦。咁我希望大家會喜歡呢段片啦，咁就 cut 呢度而家。咁就係咁嘅，我哋舊年咧就去咗一個比賽啦，叫亞洲錦標賽。咁咧我哋點去咧？坐火車去，坐咗好耐。話耐咧，真係好耐。我哋應該用咗成4個鐘先去到南昌呢個地方度比賽，仲要中途轉車添。以上畫面可見，其實我哋一啲都唔悶嘅。我仲要本人攞埋個 VR 眼鏡出嚟喺度打機添。我記得嘅話，點打都係會悶嘅。咁所以最後咧，就我哋搞埋啲白痴嘢啦。係叫 Kim Jong Un Meme，咁 Meme 入邊有啲咩咧？咁大家可以仔細去睇緊啦。哦，算啦，我哋嘅中國會 ban 咗啦，而家直頭都。6 hours later，咁6個鐘之後，我哋終於落車啦，就由火車轉去搭旅遊巴，跟住入住酒店。咁喺大堂度咧就有個 poster 就俾我哋簽我哋嘅 IG account 嘅，我哋就搞咗好耐，我哋搞完之後咧就 room tour 啦。我咧就瞓咗間單人房，就一張好大嘅床。我哋而家就去龍樓浩人莫翠希嘅嗰間房，佢哋兩個咧就 share 間房，咁所以就雙人床啦，我就單人床。咁所以嗰陣已經太夜啦，咁所以之後就瞓咗啦。Shit！嘟嘟嘟呀！喲，什麼？帥死了！跟住我哋上咗巴士就前往賽場嘅地方啦。可以清晰咁見到我係死咗啊！已經我係唔夠瞓嗰陣。以上畫面所見，你可以見到我哋喺度整緊我哋嘅租嚟嘅艇啦。咁跟住去咗大合照啦。我哋係唔想影嘅，其實。哇！我仔你係咁人，好衰啊！好正啊！我哋上咗巴士，又翻酒店啦。跟住瞓咗個晏覺，跟住食咗少少嘢，跟住就去翻賽場啦。我哋。哇！多謝你喎，幫我充嘅電。好人咧，我係好人啊！當然叫劉浩人啦。唔係佢專係想幫我充啊！呢個先生。叉電啊！走咗個儀式。跟住我哋就同咗唔同國家嘅國家隊影相咯，我哋就。跟住我哋又上翻巴士，跟住又翻酒店。夜晚煲咗2集動漫。Day 3。之後又起翻身，跟住今次即去比賽場地啦，今次真係比賽啦，今次。有個彈機。因為朝頭早咧我冇嘢賽，咁所以咧我晏晝先有，咁所以我哋朝頭早就睇到人哋比賽，跟住就上咗巴士又翻酒店，跟住晏晝就到我賽啦。5道來自中國澳門的選手張堯順和8道來自中國香港的選手張婉然。Now we can focus on lane 3 from China PR Zhang Dong and lane 5 from Macau China Chen Amos.行啊！咁我就輸咗啦，咁我哋而家睇人哋比賽啦。哎呀！
又上咗巴士，跟住又開翻酒店，跟住夜晚又煲咗1套2套動漫。 Day 4. Wake up in the morning feeling like 上咗巴士又去賽場啦。なんで急に動け動けくそこんなはずあの時は動かせたんだからどうしたの？わからない急に私のせい？跟住而家睇下女子 K158。跟住冇嘢啦，輸晒啦，咁就跟住上咗巴士翻酒店，跟住夜晚好似睇到港產片嘅。 The next morning. Wake up in the morning feeling like 又上翻巴士入去咗賽場啦，我哋。有大家落水一條友嗱，今日嘅就咁簡單嘅啫，目標就係冇反艇，仲要第二件事就係破40秒，應該冇可能嘅40秒，因為今日超級逆風，超級逆風，大家你見到啲風啦，你睇唔睇我睇？嚟，耶耶，喂，屌得傻閪嚟㗎，贏佢，咁樣，揼你啊！咁之後唔係個喺度望其他對手，係啊，喺度望其他對手嗰個。Storm takes back the lead. Unbelievable! McQueen is fading! McQueen is fading! Fading fast! 半决赛的争夺，同样是1到4进入。又輪到我比賽啦。Bro， 你唔係1喎，影咗片啦我哋。誒走咗佢，你睇唔睇我哋啊？睇唔到，算啦。我咩都唔知。哦，呢句啦，邱志涵2分10都入到13個 semi final， 我呢個2分51秒入唔到 semi， 咩天地嚟㗎呢啲？佢慢51秒啊，51秒啊！我慢一集，佢慢我22秒啊，都入到啊啦，好人。我爬300，佢爬200啊，都可以，我都可以快過佢，仲可以。我呻完之後咧，我就執晒嘢，跟住準備走啦。因為澳門隊已經賽晒所有賽事啦。咁我上咗巴士，翻酒店擺咗啲嘢之後，沖個涼之後咧，咁就出翻去繼續玩，出翻去玩啦。因為我哋已經冇晒賽事啊嘛，咁所以出咗去玩。而家就有白痴 moment 啦。咁我哋呢度就幾個白痴就喺度街邊喺度玩埋啲做埋啲低 B 幼稚
智障嘢，可以咁講啦。咁我哋咧就6個人就去咗間燒烤店食燒烤嘅嗰晚，跟住一路食咧，一路同埋啲低 B 嘢。翻酒店啦，咁就全世界咧就唔知點解好好笑地入去晒我間房度玩咯。我間房亂到七角咁亂啦嗰晚，跟住咧就全世界去咗我間房度睇九龍城。24 sleepless hours later. Wake up in the morning feeling like I'm in the thick of it, everybody knows. They know me where it snows, I skid in and they froze. I don't know nothing but 咁嗰日之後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咗隔離嘅公園度玩咯。喂，有個手揸車，揸車個咪望啦，揸車個咪望啦。你唔係得阿莫車，阿莫車喺邊度車？我開車俾佢，我開車俾佢啊！哇，我屎忽有啲咩嚟㗎大佬。攞埋呢我哋又繼續啊！我哋就on a trip in our favorite super car。我哋幾個咧就上咗一個咁樣嘅嘢，就我呢個冇車牌嘅，就喺度揸車。好在冇炒車，我呢啲嗰度好多路雲膠嗰度，仲好多朋友。我呢個係落卓氣喎。咁跟住翻酒店，跟住就執咗行李啦。咁跟住我哋又上咗巴士。跟住咧一上到巴士，劉浩仁就瞓着咗啦。跟住我哋全世界同佢合照，我哋就跟住我哋跟住我哋上咗火車，跟住又等坐 6 hours later. 等，終於完成呢個 trip。咁就係咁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啊！咁大家啱啱嗰段片咧就係我嗰錄音咧，就係我之前錄落嘅最後尾嗰幾段。咁其他前面嗰啲我從來掂都冇掂過。咁點解我會整呢段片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我準備入去亞錦啦。咁所以咧，我想整完呢段片之後 post 完，跟住隔一年又 post 之後嗰段咯。咁所以就咁簡單啫，呢個就係。咁好啦，之後見啦，拜拜。